我嚟學 wake surf 嘅。我好多負評嘅喎。個動力咧係嚟自船嘅尾浪，佢會一路推住你行。Hello， 大家好啊！各位個係歡迎晒兩位熟悉的面孔。嚇，今次合作咯喎！我哋請到 Rancy 同埋 Jeffrey 同我哋接受訪問啦，歡迎晒，歡迎晒！我睇過啲 teaser 咧，跟住又睇呢個 poster 咧，知道嘅玩 wake surf 嘅，知嘅，但係背後嘅故事其實大概係講啲乜？可唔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兩位？一定係交波啊 Rancy 呢啲。咁我覺得背後嘅故事其實係可能係講兩方面啦。我覺得第一個就係可能係關於真係 wake surf 究竟可能由一個新手係點樣去做啊，或者當一啲可能教練級嘅 wake surf 究竟會玩啲咩 tricks 啊，會有唔同嘅即係會大家可能認識 wake surf 會多少少。咁另一個就係可能係會關於少少一啲網絡嘅評論咁樣咯，係咁，所以我會覺得可能講我呢個角色先啦，阿川咁可能一開始會覺得係一件好正義嘅事情，咁然後就幫人去可能去攻擊啊，咁然後慢慢發覺一件事情原來唔係咁樣嘅喎，咁開始後悔，咁去到可能後尾再去為另一方去做一個平反或者澄清咁樣，咁所以我會覺得呢都會係了解多咗呢一個咁嘅常態啦，係。OK。即係部戲其實除咗講 wake surf 之外，仲講一啲網絡嘅生態。生態係。OK。偉哥係一個廣東話電影 YouTuber， 呢個台嘅片包括電影人訪問、影評同埋一啲彩蛋導賞短片。繼續睇片之前呢，希望你可以撳個 like、留言同埋分享。如果你好似我一樣咁中意電影，就一定要訂閱或者加入會員，幫手頂住個台啦。OK， 我哋而家繼續去片。喂，我睇部戲咧，我奧德賽咁噶嘛，即係不斷喺海度搞噶嘛。即係你哋本身第一，你哋本身識唔識玩 wake surf 嘅？第二就係嗰個訓練嘅情況係點樣㗎？本身我係有分 ride 咯，即係因為我應該係我諗疫情嘅時候，真係嗰幾年開始就基本上個暑假都有玩，但係就真係分 ride，咁就係咯，即係阿譚啊、豬仔啊、梓彤啊，即係我哋會出去 wake surf 下，咁。但係因為今次個難度係佢係一個我個角色孫曼係一個教練啊嘛，咁 fun ride 就一定係有自己風格啲，或者係相對地對某一啲姿勢上或者技術上嘅要求冇咁嚴謹。咁呢今次我係比較即係喺呢方面會有少少擔心，但係亦都要好 focus 嘅就係佢係一個教練咯，即係所有嘢都要揸正嚟做咯。咁所以好彩我嘅除咗 Jeffrey 同我交手得最多嘅 partner 就係 KB 啦。咁佢係本身係一個超級厲害嘅滑水高手，咁所以佢喺我身邊嘅時候，我拍攝緊佢會有好多提點我，係同埋喺我，因為佢算係我大半個師傅咁滯，係佢點樣教我去玩平時。咁喺呢件事上面，佢真係完全係無論心理上定係技術上，都係由佢一路喺度提點我咯。即係仲有我哋其他譬如我哋教練阿 Helen 啦、阿 Demon 啦、阿聰啦，即係佢哋。每一個嘅幫助先成就到我哋所有企喺塊板上面嘅每一個動作。頭先你講到咧，你自己有玩噶嘛，自己有 fun ride 噶嘛。咁拍呢部戲嘅時候，有冇為咗呢部戲要提升某啲水平或者動作㗎？絕對有㗎，因為佢一啲 tricks 上面，我哋可能冇做得咁完善、咁完整。咁今次尤其是因為佢有一啲相對係資訊性少少嘅對白，咁所以喺嗰啲鏡頭底下呢，我哋動作上或者講出嚟嘅對白上啦，都要比較係資訊性少少嘅。咁呢個就同 fun ride 好大分別。咁同埋 fun ride 大家都係玩啊嘛，開心啊，有型啊咁樣。咁但係今次就一定要相對做好一個好少少嘅榜樣，因為講阿川係嚟揾孫曼學滑水㗎嘛。咁所以喺情節交代上，咁孫曼亦都係要再嚴謹啲咯。同埋拍嘅時候係。啲水都好凍嘅，我記得，無論練水定係拍嘅時候，咁我哋就要克服到唔好震啊，表情管理要冇喐得咁犀利啊，即係呢啲都要下少少苦功咯，即係控制住個樣，即係明明，哎呀好大浪，我驚啊，冇嘢個樣仲要好瀟灑咁樣咯，係啊。係我就比較可能係唔同少少，因為本身對 wake surf 係零認識啦。咁你完全冇玩過嘅？係完全冇玩過。係完全冇玩過。OK。咁所以
嗰陣時去學習嘅時候，你會覺得都幾有挫敗感啊，因為你永遠你一路上唔到水咧，其實同你冇玩係冇分別嘅，因為佢一路你扯住條繩，跟住你又上唔到咁嘅啫，又係咁跌，咁你就會有一個覺得究竟我幾時先可以上到咧？因為如果唔得嘅話，其實呢個已經冇得搞噶啦，因為你係即係就算有唔到你唔得啦，即係有替身你都搞唔掂啦，因為你連最基本嘅起水你都做唔到。咁跟住慢慢係真係不斷，可能真係要好多謝即係 D 文，即係我嘅教練嘅教學啦，佢真係會好用心去講究竟個原理係點樣。咁雖然有好多嘢一開始聽落去其實你唔明嘅，即係你會覺得咩隻腳點樣去企前少少，就會等於你塊板係會再傾斜啲，即係等於你向前衝緊，或者如果你想 stop 咧，你就可能係企翻後少少咁樣。即係你慢慢呢啲，你會覺得其實好似好複雜。咁但係當你真係玩得多，慢慢去開始 get 到少少嘅時候，原來係真係都幾有趣喎！即係你會覺得係原來真係企到喺個板上面完全可以放到繩，你係有一種幾自由自在嘅感覺。咁所以我覺得呢一個運動其實係真係充滿一個樂趣喺上面咯。咁去到真係拍戲嘅時候，其實導演都係佢好有耐性俾我哋係咁試㗎啦。即係佢會覺得唔得唔緊要，唔得咪我哋拍到得為止。即係你唔好咁，即係唔好有壓力。即係我覺得導演係好好，係冇俾演員有一個話喂，你一定要點樣。即係如果通常咁樣就會你做演員就會覺得喂點算啊？咁如果真係唔得咁點算咧？就會好怕影響好多狀態咁樣。咁但係導演係好放心，覺得喂唔得咪係再嚟過咯，即係好平常啫。即係當導演都係呢個心態嘅時候，演員就會好放膽去做任何嘅唔同嘅tricks 係。我想問阿 Jeffrey 咧，你之前唔識咧，都學到識啦。咁拍攝現場係唔係你都傾向教嘅嘢？譬如要你阿 Jeffrey，你要每一次都起到嘅，都要企到上去嘅，或者可能要你做一啲影住你做一啲放手嘅動作啊，做一啲點樣唔同嘅動作，算唔算係都發揮到訓練嘅成果咧？算啊，絕對係啦，絕對有。佢係高材生嚟嘅，佢真係口中好似唔係咁講。因為真心嘅，譬如我哋去練，點解我話有少少擔憂嘅係某一啲動作，可能我哋嘅教練Helen 佢哋會話可能佢係用咗半年至1年以上，去真係每個禮拜去咪嗰個動作先完成到。咁其實相對我哋一班業餘嘅人去玩嘅時候，係花嘅時間 suppose 係要再多啲。咁但係因為拍攝時間有限，咁我哋只可以盡做咯。咁但係 Jeffrey 本身係完全唔識㗎嘛，佢由去起水、去甩繩、去企到、去做 carving， 甚至乎佢已經做到 ollie 同 air 啦，即係少少嘅 air 都好。但係嗰個進步嘅神速係我覺得好勁啊！即係佢個運動細胞好強，同埋佢 pick up 得好快咯。同埋加上嗰陣時，因為 UFO 我整親隻腳之後，我去練水有陣時我頂唔順啦。咁佢哋係真係捱義向龍珠，就係會佢哋落水繼續練咯。咁所以佢哋係真係好有耐性同埋好勤力啊！咁所以見到佢由完全唔識到去到而家，我哋如果而家再出去玩嘅時候，你係覺得哇，佢好似係咪玩過㗎啦，玩開㗎啦咁樣，所以覺得係好犀利。多謝。喂 Jeffrey 仲有個難度嘛，你仲要扮唔識㗎嘛，即係你有一個 curve of 一個學習㗎嘛，係你一開始係要扮唔識㗎，可唔可以講多少少？其實嗰個係都好難，係咯，扮唔識喎。唔係啊，反而嗰個好爽喎，即係嗰個係你係咁跌啫嘛。咁你唯一要小心嘅就係其實每一次嘅拉力都好大咯，即係你唔可以因為你覺得喂我要跌，你就覺得我可以好亂嚟，唔得㗎。我覺得 wake surf 係冇得亂嚟嘅，係一個好。我覺得你一定要高度集中。如果你冇乜精神咧，其實係我覺得係唔好玩嘅。即係我覺得你好容易出意外。咁所以我會覺得你所有嘢，就算你係要跌都好，你都要好集中去做。即係呢個係好必要嘅一個安全措施，因為太快啦啲嘢，即係好大嘅馬力，你係掹住條繩咁個船去令到你起水。其實呢一個組合啊，即係呢個組合係一個。你一定要集中先會做到嘅事，即係始終有個好大嘅力喺入邊啦，同埋速度好高啦，少少差池就咪就係咯，就係中咗招嗰啲。係啦，同埋因為你企喺塊板嘅時候咧，係你除咗你 core 咧，成個人
都係你控制緊塊板，但係個浪控制緊你，所以嗰件事係你一定要好集中。即係其實我哋成日話點解膊頭要對船尾，就係你稍為挨開少少，你個板頭就出咗去，咁你就走咯。即係你件事係要好 focus 喺嗰度，你成個人個狀態，你係真係要長時間。總之由 roll 機你企咗喺塊板度開始，你就要好 focus 所有嘢。因為我喺部戲入邊，我完全唔識㗎，但係我都學到兩樣嘢。即係第一就係其實有個 zone 嘅，即係你要處喺嗰個 zone 嗰度，唔可以左，唔可以右，唔可以太快，唔可以太後，要喺正嗰度。呢個第一。第二就係我好中意嗰句對白，叫做海浪嘅彈性去感受嗰個彈性，你唔可以踩得佢太勁，又唔可以完全唔理佢嚇。咁我諗呢啲都係喺觀眾眼中，即係都學到從你兩位學到嘅一啲好玩嘅嘢咯。我想問下 Jeffrey， 我聽你講你都好俾心機去花好多時間學啦。我想問連學連拍，你大概出咗幾多日海啊？3-4個月咯。但唔係咁出嘅，即係會有一有時間喺嗰段時間就會即刻去練咁樣咯。係因為咁樣先可以你真係 get 到嗰樣嘢究竟係點玩。因為有時講頭先貴哥你講水嘅彈性嗰啲，其實你一塊板度你真係一開始啊，你 as 一個 beginner 咧，哇你真係其實你 focus 唔到㗎，因為你只可以係咁望住一點啦，即係望教練啦一開始。咁你望教練啦，教練叫你做咩啊你就做咩。咁但係呢一個集中好緊要，因為咧其實咧佢係有少少，我覺得有少少係分散緊你嘅注意力。因為咧有時咧你企咗喺個板啦，你浮緊啦，你會覺得你一有一個念頭係我望下塊板點樣先，或者我望下其他嘢咧，你就一定跌㗎啦。所以咧，你嗰種集中去望住一個教練又好，你聽住個指示去做任何嘅一齊去，呢個算係真係你自己做嘅感受，咁你先可以不斷喺度平衡啊！即係我覺得一個初階啊，即係我呢啲咁，佢哋當然唔係啦，佢哋應該係完全係可以自己即係隨性咁樣玩。咁我覺得呢一個係一個即係呢個運動真係幾得意嘅，我覺得係幾值得幾值得去探索同埋幾值得去玩嘅一個運動嚟。阿 Rancy 就負責教啦，今次就即係我叫做黑面教練啦。我想問你自己本身有冇試過教其他人嘢㗎？同埋如果你真係要教其他人嘢咧，你個態度係咪都係咁冇耐性啊？完全唔係啊！我係跨群嚟嘅，即係我係嗰啲好啊情緒價值300、400嗰啲嚟嘅，因為我覺得即係大家做呢樣嘢都係開心嚟玩。咁個氣氛係最緊要咯，同埋咧 Wixer 好神奇嘅咧，嗰陣時我哋 fundraise 嘅時候 KB 咧成日都會有啲金句出現啦。咁其實你個人一輕鬆咗咧，我覺得企喺塊板度同我哋有時做人真係好似，因為我哋好想用力去解決一啲嘢咧，往往就係失敗或者係遇到更大嘅難關。但係如果當你好 chill 好放鬆，橫掂我都要做㗎啦嗰件事，咁我輕鬆開心做咧，你個人放鬆咗，自然你企喺塊板度咧係穩定啲。即係呢樣嘢，我覺得幾神奇。咁所以我有時同啲 friend fun ride，即係唔好話教啦，即係純粹係有時我啲 friend 都要睇住，喂 Rancy 你隻腳要前啲，膊頭收翻過嚟，即係大家係好鼓勵咯。啊好好啊，生你做得好好喎，你企得好好好叻。即係我覺得呢個感覺係大家會將個 energy 提高咗，就會更加開心同更加有信心咯。即係我覺得一定要令到佢有信心，先可以件事做得好睇。即係其實現實嘅 Rancy 係戲入邊嘅豬鑑賢。可以咁講啊，我真係跨群嘅首領嚟嘅。有冇阿 Jeffrey 有冇跟啊？真係 Rancy 現場有冇忍唔住提點過你啲嘢？定係都係教練教？其實佢有幾幕係佢指導㗎嘛。其實佢都真係真指導，唔係對白嚟嘅。唔係佢都冇乜，唔係佢有講對白嘅，即係有時，但係有時即係你齋應。忍唔住咯，有時。係啊，隻腳唔係咁啊！唔即係佢指導得十分之好，即係完全係我覺得係。我係集中到嗰樣嘢，究竟我喺板度，我真係知自己做緊咩嗰種感覺，所以係開心嘅一陣。喂，所以嗰個船咧去緊嗰陣咧，係阿 Rancy 喺度，同時教練都喺度嘅。即係如果拍你教，即係拍阿 Rancy 教出嚟一啲啲，因為你影埋佢咧，好多時候會穿崩。咁所以係啊，咁所以反而要真係好睇某一啲場景，教練先至喺度咯。所以 KB 負責嘅揸船嗰個崗位好緊要，就係因為佢可以提點我，即係佢係揸緊船，佢點樣某一啲場口佢需要喺度嘅，係啊，咁所以係咯，我好感謝李建宏。OK 係
另外 Jeffrey 有一場戲咧，我好印象最深刻嘅。其實 in fact 係好似睇你咁多次做戲嗰場做得最好嘅。多謝。就係道歉嗰場。咁就同阿 Rancy 因為某啲事情要道歉啦，咁樣咁啊唔劇透啦。阿 Again 嗰場係即係我有少少另眼相看，我以為 Jeffrey 做到呢啲嘅喎。你當時嗰個心態、心路歷程或者點樣 preparation， 可唔可以分享少少？我諗即係真誠咯，係啊，因為我會覺得呢一個係即係如果你個場係真係道歉，或者你真係要覺得愧疚一啲嘢嘅時候，你要即係人哋要 feel 到你係真定係嗰啲sorry， 即係你會覺得係咯，即係會有啲咁即係有啲其實你都唔係咪真係道歉緊啊？咁所以我會覺得呢一個有時係當你真係出自真心覺得自己真係錯。都真係影響到人哋嗰個感覺嘅時候，我就會就係咁樣做咯，係啊。你嘅意思係啊？你嘅意思嗱，我聽到真誠啦。你嘅意思係你代入咗阿川個角色，佢所做錯嘅嘢嘅真誠，係咪咁嘅意思？因為你都真係，如果你事實上你咁樣，你係影響晒人哋嘅一切喎。其實係所有生意冇晒啦，咁個人俾人個貶低人格啊，咁你會覺得其實你直情係做錯晒嘅一個咁嘅小嘅決定，係影響人哋成世嘅。咁你套戲就話可以翻，即係可以重整翻。咁你事實上即係可以重整翻咧，咁我會覺得呢一個係幾大嘅一個疑問係啦。頭先講開喺網絡上面嘅風氣啦，咁兩位都因為部戲都係有關大風向啊。講一啲欺凌嘅一啲內容啦。兩位對於而家譬如喺網上面一啲比較 toxic 啲，或者兩位都曾經針對過兩位嘅一啲唔同嘅負面嘅一啲評論，你哋通常個處理方法係點樣？冇得處理，我覺得呢樣嘢係大環境嘅趨勢啦，又或者係即係全個世界其實一定有好有壞，咁我哋冇話去處唔處理呢一樣嘢，咁因為佢一定會存在噶嘛，咁我哋只可以一齊去共存咯。咁有陣時我又會覺得，即係講真，除咗有一啲相對比較唔好嘅言論相比之下，其實都會有啲好嘅言論。咁我覺得大家都會有一個平衡喺度咯，係。每個人出生接收嘅資訊都唔一樣，所以當每一個人去講嘢嘅時候咧，其實佢哋嘅思考模式都係唔同，咁所以你唔需要去強求人哋嗰套代入你嗰套度咯，因為咁樣係唔得嘅。因為咁如果個個都係你嘅，咁就即係呢個世界上唔使咁多人㗎，即係咁。所以我會覺得每個人有一個唔同嘅獨立思考嘅時候，咁佢講佢嘅言論出嚟，咁你 get 到咪 get 咯，你 get 唔到，即係如果真係好有幫助嘅，咁我覺得你睇下其實無妨啦。即係我覺得呢一個係你自我嘅一個檢討啊，或者你自我進步嘅一個過程嚟嘅，即係呢個又係你必經嘅，因為即係觀眾嘅眼睛係雪亮噶嘛，即係呢個係有事實。你已經講到好輕啦，有啲更嚴重、更加誇張。你睇唔睇㗎？即係你哋會唔會上網睇下睇人哋講嗰啲咩先嗰啲會唔會㗎？又冇話專登去睇唔睇咯，但係你總會睇到噶嘛，即係你總會喺一啲。但係我發覺而家好搞笑就係你喺社交媒體，其實你睇開咩類型或者咩方向嘅字眼或者片段啦，其實其他陸續而來，即係 suggest 你嘅都會係嗰一邊咯。咁即係你如果睇開啲唔好嘅、八卦啲嘅，你不斷接收緊或者去 feed 俾你嘅，都係啲唔好嘅嘢。但係譬如我今朝睇到一啲係可能係幫緊人啊，或者可能係一啲小動物啊，你就會吸翻嗰一啲翻嚟。咁所以好似頭先 Jeffrey 所講嘅就係你睇下你自己本身偏向係睇緊啲乜嘢，咁其實你接收到嘅信息都會係嗰一個方向。咁所以我又覺得即係有好有唔好係即係正常噶嘛，一定有 balance 噶嘛。咁如果你所有嘢都係美好嘅時候，咁其實你個人都唔會進步，又或者可能你活喺一個太過天真嘅世界。即係我覺得一定要有個平衡喺度咯。阿 Rancy 嘅角色阿孫曼就係正係我其實真係好唔理其他，即係個絕緣體好強啊。阿川咧就好似有少少 opposite 嘅，即係都幾受網上面嘅風向去影響你嘅行動，覺唔覺得有咁嘅設計喺度？
我覺得好神奇嘅就係每一部電影嘅角色一定係有好多唔同嘅面向，因為其實同全世界嘅無論人定係生物定係一朵花，即係百樣米養百樣人，即係一定係好多種唔同方向、唔同面向或者唔同性格嘅人聚埋一齊，可能大家先會有個火花喺度。咁我又會覺得，咁我哋呢部電影一定係有唔同人、唔同嘅角度，或者有其他嘅角色，佢哋亦都有佢哋自己望緊嘅嘢。咁我覺得係種種加埋一齊，咁然後觀眾再去睇嘅時候，其實好難話我哋帶出一個 message， 我覺得似係 A， 大家一定要理解成係 A， 係好難噶嘛，因為亦都係各花入各眼，即係我哋睇緊嘅嘢，每一個人睇嘅觀點與角度都唔同，咁所以真係要好睇下大家係抱住一個乜嘢嘅心態去睇一個電影，咁佢領略到嘅嘢就會係嗰樣嘢。OK， 最後一條問題問阿 Jeffrey 嘅，我好有興趣嘅，因為我見到阿漢寧同你有最尾有啲唔劇透之下咧，係啦，有啲性感演出嘅，就雙人性感演出嘅。喺呢度可唔可以留翻條尾俾啲觀眾？究竟嗰個性感演出係唔係你真身嚟㗎？真身，而家真身啊！因為我記得好似冇 wide shot 㗎。冇啊，冇 wide shot，但係嗰個都唔係真身嚟㗎，因為即係都在場都冇乜人幫手，咁所以就只可以就自己食搞掂咗佢啦。係啦，即係有冇清場啊？嗰啲冇唔使啦，係幾得意啊！就大林拍咗佢好過啦，幾好玩係。OK， 咁啊，究竟係咩性感演出咧？大家就要記住，8月27號就要入場睇《浪花男女》啦，就睇下 Rancy 同埋阿 Jeffrey 嘅 wig surf 嘅技術。OK，多謝偉哥，多謝你哋，拜拜。多謝大家。